哎呀，佢就係等你直接拖埋佢嘅死蠢。咁借住呢一樣嘢呢，呢個張同學嘅直接操作又嚟啦。同你行書店最終之意根本就唔再睇書。呢個瞬間，所有嘅不安即刻最大化。所有嘅感覺都冷掉了啊！即係瘋狂嘅2個月啦，咁就迎嚟咗第12集大結局呢個飲酒百合。咁今集嘅開頭就同呢個上集嘅結尾一樣啦，係用呢個而家就沉住其中開始啊。但係一個轉折就係原來我哋喺第3定第2集啊，唔記得咗邊集添。嗰集咧，呢個牡丹同社監一齊買嗰個耳環就無啦啦俾人網購買到咗呢個伏筆。咁呢一個牡丹同社監嘅定情信咪俾人買咗呢一點咧，呢個影響牡丹嘅壞心情咧，直接係持續咗成集，直到佢最尾。一開始佢哋成個人走去行山啦，呢個日文諧音梗，冇乜嘢好睇嘅，淨係俾你睇下可愛嘅廿一格殘嘅。我哋今集2位男朋友唔係2位點講好咧？但係唔識講，我哋總之佢哋 get 個 vibe 啦。呢位2位人馬唯一一次嘅互動就喺呢度啦，就係張景南同學話呢個社監唔識團體行動啊。其實唔止團體行動嘅，陣間就會知道呢個張景南同學同埋社監嘅溝女功力咧，真係高下立見。話咗呢個抽獎打預防針，呢個簡直係 train fever dream。呢個牡丹 emo 就喺呢度開始出現啦。除咗一開始佢隻耳環俾人買咗之外，呢度你見到牡丹全程都係黑埋口面嘅。呢個社監真係最大惡。呢一句貌似係形容緊風景啦，由社監講出口呢句，呢個季節獨有嘅特色，佢話呢個係風景，但係喺牡丹眼中，呢個季節獨特嘅特色就只有同社監喺埋一齊嘅時光。呢個有冇投錢睇望遠鏡呢個？你大家可以去睇 JFFT 半島3日2夜精華遊去山頂嗰幕，嗰個做水魚嗰幕，我見到呢一幕即刻諗起藏哥同含笑嗰幕。呢一幕同埋之後嗰幕係一個大對比嚟㗎。呢度張景林同學望到學者嘅手有啲凍，所以佢會主動問會唔會拖手啊？拖手會暖啲嘅喎。但係呢一下要嘅特寫就係牡丹嘅手覺得凍，但係呢個時候最大惡極嘅社監就係問咗佢一句：手做乜嘢？哎呀，佢就係等你直接拖埋佢嘅死蠢。呢個凍到令人覺得寂寞啊！呢個社監一直都唔 get 牡丹 emo 嘅位。呢個時候話察覺唔到社監話中有話，都係人之常情嚟嘅，講得咁隱晦。話中有話嘅社監直接同你講係你係凍啫，你凍之後就件褸俾你着啊！我冇嘢，真係我冇嘢。係啦，飲酒啊，呢個飲酒位就係牡丹 emo 嘅重要位置嘅，因為自從上集同埋上集啦，上集唔計啦，自從上集開始，牡丹就喺度擔心緊，到底社監係中意同我一齊飲酒嘅時候啊，定係真係中意我呢？所以一提到飲酒，牡丹就諗到呢樣嘢，就開始覺得 emo 啦。咁呢個時候你好識唔識做動態飲酒啊？我哋真係未試死。不過之後咧都會理解到點解社監不斷向呢個牡丹提起酒呢個話題嘅。但係呢個牡丹望住呢個酒嘅眼神，一臉挺好眼。你根本就唔 get 我諗緊乜嘢。呢個時候社監都非常之愕然啊！點解無啦啦會咁樣？到底發生緊咩事？你係咪唔開心啊？但係有花瓣喎。呢個真係直男啊！佢一講起冇花開嘅冬天，你就同佢講有花開唔直喎。但係諗緊根本就其他嘅一樣嘢。不過見到咁可愛嘅社監咧，呢個牡丹應該個心都靜咗落嚟少少。下一幕就係張景林同學同埋學者去睇書嘅環節啦。呢個都係同下一幕嘅社監同埋呢個牡丹出街去酒店玩嘅呢個社交嘅環境啦，做一個強烈嘅對比，360度唔一樣。喺睇完呢個飲酒百合之後，我人生迎來咗360度嘅大轉變。但係什麼我哋聖誕節日本人係會喺情侶之間交換禮物嘅，台灣人唔做嘅。咁借住呢一樣嘢呢，呢個張同學嘅直接操作又嚟啦。同你行書店最終之意根本就唔再睇書。之前都講過呢個張景南覺得對呢個書同埋文學好有興趣，雙眼發光嘅學者係非常之吸引嘅。咁呢一度張景南呢個望住佢溺我嘅眼神都認證咗呢點。係啦，呢個時候我哋坐等張景南同學嘅神級操作。係啦，我哋交換禮物啦。你啱啱講到喺日本嘅情侶係會交換禮物，咁我想同你做乜嘢啊？咁聖誕節我哋做到啲情侶會做嘅嘢啦，交換禮物，非常之肉食嘅台灣女童。呢個時候台灣女童已經令到呢個學者個大腦會差得七國咁亂啦。學者嘅腦袋全是張景南啊，同埋呢個學者喺張景南開始肉食性地溝佢之後咧，佢一直都係諗緊，我想更加認識張景南。我想問呢個台灣嘅詩集咧係咪用日文寫嘅？應該係啦嘛，如果唔係太直春。同埋呢個唔係咖啡廳嚟嘅，點解會喺圖書館、書店呢啲咁文藝需要清醒地閱讀理解嘅地方會去賣酒嘅咧？係咯，點解會喺咖啡廳飲啤酒嘅？飲完啤酒你仲可以睇書咩？可能係我酒量差啦嚇。咁呢個張景南買呢個詩集俾學者嘅呢個行為咧，都係張景南陰啲地想呢個學者更加理解到我啦，同埋佢無啦啦就講咗呢個學者個名出嚟啦，閒下地啦，雙眼發光。係啦，呢個學者就係希望，因為佢唔太擅長理解其他人嘅，上一段戀情都係因為唔理解社監所以失敗咗，所以呢個時候佢就想呢個對自己有興趣嘅張景南同學多啲將張景南自己呢樣嘢話俾佢聽，以便佢理解呢個張
來可以發展嘅對象。呢個係呢一段關係之中非常之直接，但係非常之文雅嘅相處方式。咁之後下一回合就係呢個成套動漫嘅戲咗個呢個牡丹同社監嘅呢個不是很貼貼，同埋呢個牡丹 emo 環節。係啦，呢個冬天真係寂寞。睇咗呢一幕之後，我即刻要出戲一下。你唔覺得呢一幕有啲似某套著名嘅作品嘅某一幕？喺呢個時候，雖然呢一個 GIF 非常之可愛，但係牡丹嘅心入邊應該係1000-100萬個屌你男啊！我都唔同你出嚟拍拖貼貼下啫，你又出嚟同我行酒，又飲酒我整。呢個真係畫到出腸啊！呢個畫出腸嘅行為，亦都令我同埋我唔太理解女性心入面咩嘅朋友們，都會理解到呢一個淨係行酒，淨係講酒呢個話題嘅社監到底係幾令呢個牡丹非常之不安。你仲要 animate 得咁細緻，不過佢見到開心嘅社監都鬆咗一口氣嘅。因為牡丹都驚咧，佢中意嘅嘢其實唔係社監中意嘅嘢，從而咧令到呢個社監唔中意同自己一齊。係啊，同埋呢個貫徹一切嘅都係牡丹係驚社監中意酒多過中意佢啦。佢唔會俾呢個 alcohol 呢個酒嚟奪走我自己嘅女朋友啊，唔係女朋友，唔係朋友嘅。所以呢個係牡丹獨佔力嘅展現啊！呢個一齊打思噎貼貼開心。呢個時候咧，我都理解到點解社監會一同牡丹一齊就講緊呢個酒呢個話題，就諗起酒啦。因為社監視牡丹為萬中無一世界上唯一一個可以一齊開心咁傾酒同埋飲酒同埋一齊享受嘅對象啦。咁呢個因為牡丹係唔會討厭佢飲酒咯，同埋佢可以安心喺牡丹面前飲咧，咁所以佢就將牡丹視為佢可以最安心咁住喺身邊嘅一個對象啦。但係呢個正正就係同牡丹 emo 嘅位相矛盾嘅，因為牡丹就係覺得其實你只係中意同我一齊飲酒啫，就唔係中意嘅。不過我哋之後就會見到呢個社監直男但係又細心嘅。其實呢個牡丹已經開始驚咧，佢已經差唔多同呢個社監一齊飲晒所有酒嘅呢一個時間啦。係啦，冇咗酒到咧，你仲會唔會同我一齊咁開心咧？係啦，呢個時候喺我呢個分析呢個牡丹同埋社監嘅心理環境之下，我必須要做一次每集分析都拎出嚟講幾樣嘢，就係對你到底幾有錢啊，大佬！我上個 flat 睇呢間房1萬要幾多錢，你自己睇啦。呢個價錢我就唔會覺得一般大學生係住得起噶啦，一定。咁我哋翻嚟啦，呢個不斷喺呢個地量面前瘋狂彈跳嘅社監，仲係睇唔明呢個牡丹諗緊乜嘢啊？所以佢再繼續喺牡丹面前講嘢，哇，好多酒好飲啊，好開心啊，好多迎賓飲料啊！但係牡丹呢個時候已經係戰鬥狀態啊，所以你仲同佢講酒，你咪真係未死過。喺呢個牡丹開始發動戰鬥邀請啦，因為呢個牡丹係藉由想同呢個社監做更深一層嘅貼貼嚟化解自己內心嘅不安，嚟說服自己其實社監係中意佢嘅。但係喺就嚟 A 到上去嘅前一刻，你同我講你仲未準備好，呢個瞬間所有嘅不安即刻最大化，所有嘅感覺都冷掉了啊！你仲要準備？係咯，其實你都未 ready 嘅，原來一廂情願嘅只有我。咁睇到呢一個更失落，呢個已經引爆咗嘅地雷嘅牡丹之後，呢個社監到底會做啲咩行動呢？其實呢一個時候，我哋看似非常之直男、非常之唔識讀呢個牡丹臉上到底諗緊乜嘢嘅社監，終於作出佢嘅行動啦，做一個首尾呼應啊！一開始令到牡丹非常之 emo 嘅呢個冇得買呢個耳環嘅呢樣嘢呢，原來就係社監自作主張、自把自為地買落嚟，係啦，因為呢個社監喺確認咗關係之後，但係要喺進一步發展之前呢，佢需要履行佢喺第2定第3集先，我就唔記得咗同牡丹做嘅呢個承諾啦。喺發生做任何一份進一步嘅行為之前，佢需要有一個認證，佢需要有一個例子，得佢哋兩個先知道，得佢哋兩個先成雙成對嘅一樣嘢，就係呢個耳環啦。用一個耳環從呢個第3集到而家貫穿一切，首尾呼應。因為而我哋而家先知道，原來社監係一個非常之重呢個儀式感啦，非常之重呢個我要先做咗 A 先可以同你做 B 嘅呢樣嘢，非常之直男呢樣嘢都係。呢個時候終於發覺到我哋係心意相通嘅牡丹，終於釋懷啦對呢樣嘢。係啦，咁之後發生咩事呢？動畫呢就冇同我哋講嘅。係啦，其實原來醉翁之意出去飲酒，出去貼貼，出去旅行呢一個醉翁之意都其實不在酒啊。其實呢個社監訂呢個黐埋一齊嘅床，其實我覺得佢本身都應該諗住上女噶啦。不過佢冇諗過原來牡丹咁直接啫。我諗住係打咗耳洞，穿咗耳環之後先至做呢樣嘢噶嘛。不過冇所謂啦，大家都開心。咁做啲乜嘢咧就唔方便講啦。動畫組都冇自己整出嚟啦，咁就交俾各位自行想像。相比起呢個等6個禮拜先可以換耳環咧，佢哋仲有呢個要等更耐嘅嘢，就係呢個面向未來嘅酒啊，要等5年啊！佢哋已經內定咗，我哋係會一齊起碼5年啊，並唔係各自啊，佢哋一定係會喺埋一齊。仲有再特寫呢個閃靈靈嘅耳環，飲啲乜嘢貫穿一切嘅就係呢個上衣爛牡丹最知而家。
咁就完咗啦，12集嘅呢個飲酒飯盒。咁我之後要講咩咧？就我覺得我會講呢個無限大腰題嘅，不過我就唔覺得會咁深奧，每集都需要俾我鳩噏一下。咁呢個上天下牡丹就講完咗啦，多謝大家咁多個禮拜以嚟嘅陪伴啦。我覺得雖然有啲難，但係我可以喺做完成個系列之後突破100訂閱啦。之後嗰個禮拜可能都會出呢個我睇我自己喺上天下牡丹嘅鳩噏，再鳩噏一輪，睇下我再鳩噏錯啲乜嘢，同埋啱啱啲乜嘢。如無意外，再冇拖延症嘅就再下禮拜見。